呢排咧就好多關於新冠肺炎藥物嘅好消息傳出嚟啊！最初就係Merck藥廠嘅新抗病毒藥出咗嚟咧，就可以減低入院死亡率就50%啦。呢一藥咧啱啱喺英國咧就已經批咗可以用啦。咁另外就係上次講過嘅，即係嗰個抗抑鬱藥復方上面咧都可以好明顯咁減低咗感染咗新冠之後入院嘅機會嘅。咁嗰隻藥咧，因為佢本身已經係愛嚟醫抑鬱噶嘛。佢改一改個用途咧，就其實而家啲醫生咧即刻就可以用唔使再特別經過啲冗長嘅 approve 過程嘅。咁啱啱早幾日之前咧，Pfizer 藥廠又係 Pfizer 啦，咁佢對呢個新冠呢個疫情呢個貢獻真係相當之大。佢嗰隻秘密武器藥物咧就出咗嚟，佢就話咧能夠咧減低即係患咗新冠之後入院嘅機會率咧減低咗差唔多90%咁犀利。咁好，今日咧我哋就睇一睇佢個研究，究竟呢隻藥咧究竟點解咁犀利？咁呢個藥咧嗱，佢真係非常之有信心啊！佢本身得個 number 嘅啫，咁佢而家連名都自己改埋啦，叫做 Paxlovid 咁樣。主要做研究咧，就喺世界各地各個種族都人都有參與到，全部咧都係感染咗新冠喺初期嘅時候。咁即係話有一組咧就係開始有症狀3日之後開始參與研究啦。咁另外一組咧就係即係開始症狀5日之內咧就開始研究嘅。咁藥廠就將佢哋咧就分成兩組，一組咧就食呢個嘅 Paxlovid 啦，咁另外一種咧就食呢個 placebo 咁樣，咁即係分兩組3日之內食藥啦，同埋5日之內食藥咁樣嘅。咁呢扎人咧，大家留意喎，全部咧都係有能夠即係變成嚴重 Covid 嘅高危因素嘅，譬如有肥胖啊、糖尿啊呢啲，即係有1個或者以上呢啲咁嘅因素嘅。咁啊28日之內，究竟咧睇下有幾多人咧入院同埋死亡咁樣嘅。咁好，我哋咧睇一睇咧就3日之內嗰組先啦，即係話開始有病徵3日之內咧就開始食藥或者食呢個安慰劑咁樣啦。咁我哋睇一睇咧就食咗 Paxlovid 嗰組人咧就有389人啦。咁入院嘅人數咧總共有3個，咁啊佔整體咧就0.8%。咁有冇人死咧？呢種冇人死嘅喎，食咗藥之後啊。咁 placebo 嗰組安慰劑咁啊點計咧？就有385人，咁啊全部都食安慰劑。咁28日之內咧就有27人入咗院，入院嘅機會率咧就高好多啦，即係7%。死亡人數咧有7個添。Overall 食咗藥之後咧入院同死亡嘅風險咧就減低咗89%啊。咁我哋又睇一睇咧5日之內食藥又點咧？即係遲少少啦，因為有陣時你好難咧一開始就捉到啲人嚟食藥噶嘛。咁如果有啲人遲咗少少食藥得唔得咧？咁我哋睇一睇食藥嗰組咧就607個人，6個人入院，咁入院嘅 percentage 咧就1% 啦。咁譬如食安慰劑嗰組人咧就612個人，最終咧41個人咁多入院喎。咁佔整體咧就6.7%。咁個風險即係如果食咗藥之後咧就入院死亡嘅風險咧就降低咗85%。即係話咧食咗藥咧可以將嗰個入院同埋嗰個死亡嗰個風險咧減低，即係8至9成。咁一定有人會話：呢啲新藥啊，即係唔安全啊！我驚唔驚會即係喺10年之後、20年之後生 cancer？呢隻咁嘅 Paxlovid 咧都唔算新㗎啦，即係話咧20年前 SARS、Pfizer 藥廠咧都試過研究過佢睇下個效果嘅。咁不過咧，因為研究到一半 SARS 已經唔見咗啦，咁變咗咧佢就將佢咧就塞埋喺籠底嗰度。咁今次疫情爆發咗之後咧，舊年咧佢就將佢籠底嗰度咧就吹一吹啲塵咧，跟住又再嚟試下睇下效果 O 唔 OK， 咁啊做個研究出嚟咁解嘅啫。咁所以呢隻藥咧嚴格嚟講咧都有相當之經驗㗎啦，都唔係新啊。咁同埋咧大家要知道咧呢隻藥屬於咩藥咧？呢隻藥咧屬於我哋叫做蛋白酶抑制劑。蛋白酶抑制劑咧即係 protease inhibitor 咧。咁如果大家有留意啲醫學資訊咧，就知道呢挺藥咧其實咧不嬲都係用喺愛滋病嗰度嘅治療嗰度就相當好效果啊！即係話同一 class 同一類型嘅藥，即係我哋咧就對呢類藥嘅經驗咧係相當之豐富㗎啦。咁實際嚟講咧，做出嚟呢個研究，佢睇落咧嗰個
啲人食咗個藥同埋食咗嗰個安慰劑咧，兩者嘅副作用咧其實都差唔到好遠嘅，即係話咧個副作用都唔大啦。好啦，喂，你話我唔知咩叫蛋白酶喎，咩嚟㗎？嗱，簡單講咧就即係話呢隻藥就會令到啲病毒入咗我哋身體之外咧，就唔能夠複製自己咁樣。咁個原理咧就係呢啲病毒咧入咗我哋人體個細胞裡面咧，因為佢就要利用我哋人體個細胞嘅機制，即係好似個工廠咁樣，咁佢幫佢做啲蛋白質，即係佢自己嘅蛋白質啦，將佢咧好似 LEGO 咁樣砌埋一個病毒，砌咗一個完整病毒，佢先可以複製到噶嘛。過程裡面啲病毒嘅遺傳物質咧入咗我哋身體裏面咧，就會令到我哋身體個機制個工廠咧幫佢做啲蛋白質出嚟。當初做出嚟呢啲蛋白質咧好大嚿嘅，即係話一條長嘅鏈啦。咁大家知蛋白質咧基本上由啲氨基酸嘅，好似頸鏈咁嘅一條串成咁樣嘅。咁佢好長好長啦，大個頭咁樣嘅。咁佢咧要將佢咧就剪成啲即係剪裁成一定一嚿嚿咧，佢先可以咧將佢整成病毒需要嘅蛋白質咁樣嘅。咁蛋白酶咧就係即係將佢剪，即係將啲大蛋白質剪成一啲細件啲嘅蛋白質去做成嗰個病毒需要嘅蛋白質嗰啲嘢啦。就好似即係我有間工廠，我嚟做呢個刀刀叉叉沙煲冷餐咁計啦。咁我咧間廠咧就有呢個做鋼嘅機器，咁可以做啲鋼出嚟。咁跟住咧就將啲一嚿嚿嘅鋼，即係一大大塊嘅鋼片咧，就將佢裁成咧一塊塊細嘅，跟住咧就可以愛嚟做刀啊、叉啊、沙煲冷湯啊、菜刀啊、西瓜刀啊咁樣嗰啲之類。咁呢個咁嘅病毒咧就無啦啦咧就夜晚黑走咗入嚟間廠嗰度咧，咁就撳開我部機器，做咗啲鋼板出嚟喎。咁但係做咗鋼板出嚟之後咧，嗱，我有個秘密武器咧，就係呢個咁嘅蛋白酶啦。即係話咧，我有啲雜刀咧，就將嗰啲鋼片咧就只係切成一塊塊，俾佢去做沙煲冷餐咁樣嘅。咁當病毒想做沙煲冷餐自己用嘅時候咧，我咧就將嗰啲咁嘅雜刀咧就收埋咗，或者咧嗰啲雜刀有警鐘嘅，咁佢咧一掂咧就響啦。咁佢淨係做咗啲好大塊嘅鋼板出嚟，唔能夠咧將佢切成一細細塊嘅鋼片咧嚟做佢想要嘅嘢咧，咁個病毒咪冇辦法生存落去咯。呢個 Paxlovid 咧唔係一隻藥嚟㗎，係啲複方藥嚟嘅，即係話咧佢裏面有兩種嘢嘅，一種咧就係蛋白抑制酶，咁就係即係 Pfizer 個秘密武器啦。咁另外咧佢又加咗一種嘢叫 Ritonavir。咁呢個 Ritonavir 咧，大家如果心水清咧，就知道其實呢隻藥咧不嬲喺啲愛滋病醫治嘅時候咧就經常會用嘅。咁點解要加個 Ritonavir 咧 ？Pfizer 呢個蛋白抑制酶本身咧就係針藥，即係打針好麻煩噶嘛，咁所以咧佢就諗咗，不如整藥個藥丸好啲啦。咁但係藥丸咧有個困難在於咧，就佢呢個咁嘅蛋白抑制酶咧，就對付呢個病毒真係效果好好啊。不過有個弱點，佢就好容易咧俾個肝咧就嗰啲酵素咧就分解到啊，咁就變咗咧就如果你食落肚，大家知食落肚咧就經過腸吸收，個腸咧就即係就會先去個肝，嗰個肝嗰度咧跟住先去到就全身嘅時候咧就開始產生個作用嘅。咁但係個肝咧就好衰啦，就將佢分解咗。咁所以咧加個 Ritonavir 咧佢就幫呢個蛋白酶抑制劑咧就保駕護航嘅，即係有少少好似即係轟炸機咧就需要戰機嚟護航啦。咁就或者航空母艦啦，最需要護衛艦嚟護航啦咁樣。即係話你將蛋白酶抑制劑再加埋 Ritonavir 咧一齊食嘅話咧，咁嗰個 Ritonavir 咧就會幫你即係就撳住肝嗰啲酵素咧，令佢冇辦法消化你嗰個蛋白酶抑制劑嘅。咁變咗咧嗰個蛋白酶抑制劑咧就能夠盡情咁發揮佢個功效啦。呢隻咁嘅 Paxlovid 咧效果咁好咧，咁當然大家對於嘅疫情結束咧就嗰個希望咧又更加點燃咗啦。咁但係都唔好過分樂觀，我哋越嚟越多藥物咧能夠對付新冠咧，幾時都係好事嚟嘅。咁即使病毒再變種，多啲嘅治療嘅選擇，對於早日結束疫情咧，點都係一個正面嘅一步嚟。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睇，請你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